田雞，要田雞叫，田雞急。呢度望出係海，你要急，田雞叫。小島啊，對面小島。傅太啊，早晨啊！早晨啊！早晨啊！琴晚瞓成點啊？一般啊，好。係話張床短得滯喎。家陣我哋又係去食早餐嘅時間，耶！發現到新大陸，傅太唔係新大陸嘅，好耐都冇見過嘅。傅太，你係咪要踢下佢啊？睇下先。哇！呢個係怕醜草啊，堅怕醜草嚟嘅。阿 Luca 見到就咁去玩嘅。係㗎係㗎，呢度好多喎。怕醜草即係代表咩？空氣好啊？呢度係咪？好多喎，真係望得到就望啦。哇！呢一度都係好勁啊！啊，傅太，冷靜啲啊！冷靜啲啊！呢度好多，係收埋。Oh nice， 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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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有個泳池嘅，所以一陣間咧就同傅太去游一游水，落去浸一浸水，係咁意。哇！今日好天，好，我哋咧就準備回程啦。傅太繼續喺度躝住喺度，躝住喺度。好，我哋執好晒所有嘅嘢，我哋準備12點就喺南下大堂站啦。Yes， 返深圳。依家咧就準備咧去食飯，傅太。我哋係準備去食飯，但係咧就係要行嘅，要去係離開酒店。行出咗酒店左邊，行200米，咁應該唔係好遠啫。係咯。
Hello 啊，Hi，點啊？呢個希爾頓酒店，我哋熟悉嘅一個品牌。哇！呢度咁樣樣，望出去都幾開揚呵，係咪？我哋咧見唔見到嗰度啊？嗰度嗰個呢個，我哋要去嗰個商場，見唔見到嗰個商場？係啦，冇錯，我哋就要去嗰個商場去揾吃。OK， 依家你係咪唔遠啫？睇落好似唔遠。我哋行下啦。好啦。我哋頭先喺 Hilton 行過嚟，好，呢度我哋轉右，呢度嗰度應該有得過係嘛？冇得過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呢邊睇好似好近，哦，呢度有路咩？係咪㗎？邊個近啲啊？差唔多啊。呢個兜過去，梗係啦，嗰邊嘅，邊先係兜邊邊啦。唔緊要啦。聽你話啦，行下當消化。父媽慣性嘅動作，食飯之前通常我哋都會抹一抹，好認真。再嚟咩啊？食飽喎，脹晒，你睇下，都係俾面，唔錯呢間，可以再嚟。呢個幾得意喎！喺個商場咁樣有架咁樣嘅車，然之後啲小朋友就可以上去坐，圍住個商場圍住嚟行。